好啦，又係聖誕倒數月曆嘅時候啦。咁每逢呢啲時候呢，打頭炮嘅都係 Jo Malone 如果冇記錯都係啦，每次第一個都係佢噶啦。咁我今次除咗買呢個聖誕倒數月曆之外呢，咁都有買佢哋其他嘅產品嘅。咁究竟其實佢今年有啲咩精品喺裏邊，或者有啲咩貨品送咗俾大家嘅呢？咁我都會一一介紹俾大家噶。咁喺睇之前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訂閱呢個頻道，當鼓勵下我拍多啲唔同嘅片俾大家啦。咁佢個外殼呢就係圓形啦，咁佢內裏呢，佢今次都比較特別啲嘅，就係好似一個輪盤嘅設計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大家想玩住嚟到開定係點樣呢？咁我今次就係會順住開嘅，即係順翻1至25個嘅號碼嚟到去開嘅。咁睇下今次就係會有啲乜嘢咁樣啦。咁首先就開咗1號先。咁係啦，1號就係呢一個。咁佢即係講真，年年都係㗎啦。咁佢嗰啲咧盒裏邊咧都會有另外呢啲黑色嘅紙包裝嘅，咁都係包裝得好靚嘅。呢個1號就可以日日都喺度拆禮物啦。哦，呢一個哇都好大個啊！第一個已經呢個就係個香薰蠟燭嚟嘅呢個，咁呢個就係一個橙味嘅苦橙味啊，苦橙味嘅香薰蠟燭。咁呢個佢個容量咧應該係有50定35咧，65克啊！呢個係65克嘅香薰蠟燭，第一個已經好大個嘞喎。好，咁跟住就到2號，2號就係呢度呢一個2號。睇個外形就係似香水啦，係啦，呢個。呢度見唔見到？咁呢一個就係、我又要對翻啲字啦。我真係永遠都記唔到佢哋嗰啲名嘅。呢個大家睇唔睇到啊 ？S 呢個如果你限定香薰喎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罌粟嗰隻嚟㗎，呢個名呢一個。咁好啦，睇下下一個先啦。到3號都係大盒子呢一個嘅，不過佢壓咗好多位咯。佢呢個就係轉咗呢個。咁依家暫時睇個外形咧，就係呢個香薰蠟燭。你睇下呢個嘅香薰蠟燭，呢個 size 細啲喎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呢個 size 應該係35 gram 嘅，係咪咧？咦，唔係喎，呢個係個 lotion 嚟嘅噃。哦，呢個 body cream。咁呢個 body cream 咧就有50 gram 嘅。咁呢個嘅味道咧就係呢個大麥啊，呢個都好大硬，同埋佢呢個係磨砂樽嚟嘅，同埋都好襟用。因為我次次咧即係買完呢啲倒數月曆，你都真係可以用成年嘅，因為佢啲 lotion 咧真係好滋潤嘅，你唔會用得太多。咁呢個就係啦 body cream， 咁呢個就係有50 gram 嘅啦呢個。好啦，到4號呢個，哦，呢個係香水嚟啦啩，應該冇估錯啦啩。睇下先。哦，呢個係深色樽嘅呢個。咁我之前都有講過好多次㗎啦，深色樽咧，咁就係佢有特別嘅成分喺裏邊嘅，亦都比較貴啲嘅。咁呢個就係沒藥同埋零香啊。
呢個應該先前都有出過好多次㗎啦，呢個，但佢嘅香味係特別嘅呢個。好啦，到5號，5號係大格定細格呢？係大格嘅呢度呢個。咦，都係細樽嚟㗎吧？唔好俾咁多紙呃到啊！呢個咁細沙又唔算香水喎，呢個樽型。誒？呢個見唔見到？呢個係維他命 E 啊！呢個應該係潤唇膏嚟㗎，維他命 E。呢個好似先前都比較少有啲喎，我都冇用過。開嚟睇下先啦。哦，佢係用呢啲頭嘅，呢頭都好方便。呢個就係維他命 E 嘅潤唇膏。呢個但係佢好似冇乜香味喎都。呢個維他命 E 嘅。好啦，到6號啦。呢個6號呢個樽型係香水啦啩？冇錯，呢個都係香水嚟嘅。呢個係阿藍莓啊，呢個係藍莓嘅香水。呢個係藍莓配呢個月桂啊，月桂香味。呢個好啦，跟住就到7號。好大包啊！大包啫，都好大樽。呢個沐浴露喎，好大支喎。呢個有100ml 嘅喎，個沐浴露。呢個應該係咪係啦？呢個係鼠尾草啊，鼠尾草同埋海鹽嘅沐浴露，100g 嘅。呢個好大支喎。好啦，跟住就到8號啦。8號，哎呀，揸啲嘢出嚟，呢個細支嘅8號啊，應該係香水嚟嘅。呢個係啦，香水9g 嘅香水呢度。咁呢一個就係柏木啊，柏木同埋呢個葡萄藤啊，葡萄藤呢個都係屬於特別啲嘅香味嚟嘅。呢個深色樽啊。好啦，到9號，9號大盒子呢個9號。應該唔係香水啦，呢個咁嘅樽型。呢啲係咪 hand cream 定係乜嘢啊？個款就係 hand cream 啦，係咪啊？冇錯，呢個lotion 啊，呢個英國梨啊，英國梨嘅 hand cream。咁呢個都有50嘅，係咪咧？係啦，有呢個有50g嘅。呢度50g嘅，咁都好大支啊！呢個咁你話講真，即係我用咗佢哋咁耐，即係每逢聖誕到，所以你一定有呢啲咁嘅 hand cream 噶啦。佢個滋潤度其實係 OK 嘅。有陣時如果唔係太凍嘅話咧，我都覺得佢係會有少少腍嘅，可能要凍啲嘅時候先至可以再用到啦。所以一定係有陣時真係用唔晒，有陣時都係送俾朋友嘅多。講真，好啦。呢個就係10號啦，10
10號睇個樽就似香水啦，冇錯，呢個都係香水嚟嘅，呢一個睇到，冇錯。咁呢一個就係扁柏同埋雪松啊，扁柏同雪松。咁都知啦，大家知道呢啲咁嘅樽咧都係9g嘅啫，但其實都好夠用。我一支大概可以用到1個星期左右嘅呢個，係啦。跟住就到11號，11號都係大格嘅。呢個係咪香薰蠟燭咧？有冇估錯咧？哇！出咁多層次啊，可唔可以環保少少啊？冇錯，呢個係香薰蠟燭嘅，但係呢個就細好多啦。呢個有幾多呢？係咪15啊？定25啊？但係呢個真係好細個。呢一個嘅香薰蠟燭。呢個其實講真，佢話就話係即係比較細個啲，但係我都差唔多點到4-5日，每日都有2-3個鐘頭嘅呢個，所以其實佢嗰啲都好襟燒，同埋大家都應該清楚咧，佢呢啲咁嘅香薰蠟燭咧，你點完之後咧唔使話即係點咁耐嘅，你可以點2-3鐘頭之後熄咗之後咧，個環境都仍然係會保留呢一個嘅氣味嘅。咁呢一個就係呢個松樹同埋呢個尤加利啊，呢個迷你嘅香薰蠟燭，呢個細個。好，跟住就到12號，12號就係呢個細格嘅。唔知其實大家會唔會真係買呢啲聖誕倒數月曆呢？我就真係中意即係呢啲香水系列嘅就必定會買。如果大家清楚嘅都知道啦，都睇咗2-3年啦，起碼。好，咁呢個都係一個香水嚟嘅呢個。咁呢個嘅香水就係英國梨配呢個小蒼蘭啊，呢個。咁呢個都算係即係比較經典啲嘅香味嚟嘅呢個。呢個好，跟住就到13號，13號都係大格嘅。又係 hand cream，甩到佢啦！睇下先咋，係啦，個外形就係 hand cream 啲 fan 啦。咁實質咧都係 hand lotion 呢隻。咁佢呢一個都係有50g 嘅。咁呢個就係睇下先，呢個都係大麥同埋呢個罌粟味，係啦。呢個就唔會話，即係我中意佢哋啲香味就係唔會話太甜啊，同埋啲香味都比較特別，所以都係用佢啲嘢嘅。不過就真係呢啲佢50g呢啲咁嘅 hand cream 啊 lotion 啊，真係用唔晒嘅。好，尾到14號，到14號。呢個外形係香水，冇錯係香水嚟嘅。呢個係呢個都係英國梨，呢個英國梨就係配呢個，佢今次就唔係小蒼蘭啦，就係呢個。咩栗子定係松子嗰類啊？呢個就唔係小蒼蘭啦。呢個係啦，呢個我好似我就少用啲呢個。好，跟住到15號啦，15號呢個大格嘅呢個。
嘅個外形係咪沖涼？洗頭？唔係喎，扁身啲嘅。哦，磨砂樽喎呢個，呢隻呢個係有30 ml 嘅，呢個係個香體噴霧啊，呢個係南風鈴，唔係一個樽好似特別啲唔同啲咁樣啦。呢個先前有冇咁大支啊？都好似有嘅，有呢個樽就好似冇咁大支。唔記得咗，呢個就係15號嘅南風鈴嘅香體噴霧，呢個到16號啦。呢度小樽子，小樽仔啊！呢啲小樽仔都係香水，係咪香水？甩到就係香水啦。啊，呢個都係特別嘅樽嘅香水，呢個即係個原材料都係比較特別嘅。咁呢個就係烏木同埋佛手柑啊。呢個平時都有出到啲大樽裝同埋特別樽裝嘅。呢個香味其實比較特別嘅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即係聞下啲烏木嘅味道呢？呢個16號。好啦，跟住就到17號呢度，都係大格嘅。啊，同埋大家有冇用開佢哋本身嘅產品呢？如果有都可以話我聽你買過啲乜嘢係比較香啊，或者特別啊，或者你自己中意啲咩香味都可以同我分享下嘅，我都想知道下。等自己嘅視野可以擴闊啲啊嘛！咦，睇個外形又係嗰啲 cream， 真係 cream body cream 呢個，但係呢個係一個特別樽嘅 body cream。咁呢一個就係絲絨玫瑰同埋烏木啊，呢個。絲絨玫瑰同埋烏木，呢個都好大啱喎。呢個有幾多啊？50 gram 呢個樽50 gram， 同埋特別香味嘅，好似少有呢啲特別香味樽嘅，通常都係即係呢啲樽嘅就比較多，同埋先前都好似冇咁多大啱嘅，先前係35 gram 嘅比較多，呢啲50 gram 嘅係啦。呢個就係17號嘅產品，跟住就到18號。18號就係一個小樽子，睇個款就係香水啦，甩到佢係香水啦，冇錯啦，係香水嘅呢個。呢個普通啲嘅香味香水，咁佢就係呢個係咪鼠尾草啊？係啦，就係鼠尾草同埋海鹽，但係今次呢個就係呢個香水嚟嘅，呢個都係9 gram。18號嘅，跟住到19號。19號就到大盒子啦，好似卡拉卡拉咁樣喎，大細咁樣喎。呢個 lotion hand cream， 呢個細啲啲嘅，睇下佢係咩先。哎呀，好多層次㗎！呢個係 hand cream， 呢個就係藍莓嘅 hand cream 啊，呢個就真係細支啲啦，呢個就係30嘅啫，30 gram， 呢個攜帶都方便嘅，呢個藍莓 hand cream。好啦，到20號啦，20號，你哋會覺得我開得太慢。
但係我唔想剪接啊，我太懶啦，但係想分享下。係呢個就係香水嚟嘅，呢個係呢個係英國嗰個柏樹啊，柏樹嘅香水。呢個都係即係少見啲、少有啲。呢個你哋有冇用過咧？呢個都係9g 嘅啫。呢個真係買佢哋呢一 set 嘢咧，係真係試到好多。大家仲記唔記得我係中意特別嘅樽啊？所以我平時依家真係少買咗佢哋啲嘢。21號，但我今次除咗買呢個聖誕倒數月曆之外咧，我都有買佢另外一啲產品嘅，一陣間先再分享俾大家。咁好啦，21號就係呢個大樽嘅呢個香薰蠟燭，係咪？迪奧哎呀，好多紙啊！係啊，35g 嘅香薰蠟燭，呢個見到未？係啦，呢個嘅香薰蠟燭，咁呢個香薰蠟燭咧就係呢個石榴啊，石榴味嘅香薰蠟燭，35g 嘅。跟住到22號呢個小盒子香水，9g 香水，係咪？9g 香水係你啦，9g 香水，呢個都係比較特別啲嘅9g 嘅香水啫。呢隻係罌粟啊，紅罌粟啊。呢個我先前好似有買到佢哋個大支裝嘅，棗紅色嗰個，係啦，都係9g 嘅呢個。呢個幾特別嘅呢個，大家可以試下。22號到23號大盒子。好大樽咁啊！沐浴露、洗頭水，應該係嗰類。係啊 ，body 同埋 hand 都得啊，呢個頭都得啊。呢個沐浴露，咁呢個都係有係啦100g 噶啦。呢個係又係呢個英國梨啊，同埋呢個小蒼蘭嘅100g。呢啲去旅行啊方便啦，一家大細都夠用，真係用唔晒。即係你話一家4口咁用咧都 OK 嘅呢個沐浴露。好啦，到24號呢個小榛子香水，係咪香水？9g 香水 ，yeah， 呢個係呢個9g 嘅香水，呢個係青檸羅勒啊，青檸羅勒金骨嘅香水，9g 嘅，呢個幾清新幾香嘅呢個。幾特別嘅，好啦，last 一個25號啦，25號係喺中間呢度嘅，中間呢個就係25號，咩嚟嘅咧？都長身喎。香水，哦，呢個係先前佢見唔見到？呢個係苦橙味嗰個香水啊，
呢個。咁呢個我有30 gram 嘅，如果冇記錯呢個樽就係啦，30 gram 嘅苦橙味香水，咁就加咗呢個金色貼紙呢個。好啦，咁呢個25格就開晒啦，咁我都重溫一下啦。咁佢香水咧就有5支，呢個係特別樽嘅5支呢個嘅特別樽。咁另外普通樽嘅咧，咦都有6支喎。6支嘅普通樽嘅香水，7支呢個嘅。咁另外大支嘅香水啦，最尾呢個有30 gram 嘅。咁另外呢個身體噴霧啦，咁呢個都係50 gram 嘅。跟住就係到香薰蠟燭，咦佢香薰蠟燭佢次次都係1大2小喎。呢個1大2小嘅香薰蠟燭，咁大嘅有65嘅，細嘅就有25定35啊。呢個3個。咁另外佢呢個 body cream 係有2個，呢2個都係50嘅。咁另外沖涼啊嗰啲咧都有嘅，就係呢啲2支，咁都係100 gram 嘅。咁另外就有啲hand cream 啦，係啦 hand cream 係咪就 hand cream 啊？3支 lotion 啦，咁2個50，一個30，呢2支都係50嘅，呢支係30嘅。都好多嘢，仲有今次比較特別啲嘅就有呢個維他命 E 嘅潤唇膏，呢個真係比較少見，我唔記得先前有冇用過，我都唔記得咗呢個。但呢個係冇香味嘅嚇，呢個，所以大家都可以試下用啦。好啦，咁即係25格就開晒啦。咁我另外仲有買咗啲咩呢？咁因為佢其實未出晒嗰啲嘢，咁我就一陣間再俾大家睇下，即係佢有冇即係聖誕將會出嘅產品，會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就俾相片大家睇下啦，即係等大家睇下即係啱唔啱用，即係可以試下入手下咁樣啦。咁除咗呢一個嘅聖誕之後咧，咁我另外就買咗呢一個嘅。我特登係揀翻佢特別啲嘅盒嘅，因為我成日都買嗰啲嘢咧，佢嗰個正方形嘅盒咧都已經係有好多個噶啦。雖然係好好擠嘢，但係都想個外形有啲特別噶嘛。咁我就都係問佢有冇特別嘅盒，咁佢就俾咗呢個即係可以手抽嘅俾我啦。呢一個。咁我今次咧就買咗佢，其實應該係先前有噶啦，就係呢個嘅雪糕味嘅香水。咁我試過咧，佢呢個就唔係咁甜嘅，係啦，唔係咁甜嘅，就比較特別啲。佢有啲酸酸味味嘅感覺，同埋佢個後續咧，仲有啲白麝香嘅氣味咧，係會中和翻，唔會咁甜嘅。所以我即係唔中意甜味嘅香水咧，呢個都係我中意嘅。咁我之前都想買粉藍色嗰個嘅，但係真係買唔到啦，過咗啦，太忙已經過咗時候啦。咁另外呢個係送嘅，即係我買咗個聖誕杜蘇葉同埋支香水之後咧，咁佢就送嘅，係即係比較少又會送咁大罌嘅香薰嘅俾我咯。呢個係竹籤嗰啲香薰嚟嘅，咁呢個有幾大罌咧？呢個有。我真係冇買過呢啲 size，因為我通常都係買香薰蠟燭點嗰隻嘅，就好少買呢隻。呢個係165 gram 嘅呢個咁大罌。
咁另外佢都送咗好多再送呢個，哇！呢個好大支喎，呢個又係係啦，呢個都係 skip，因為都係送嘅產品，但呢個好大支咯。呢個都係英國梨同埋小蒼蘭嘅，呢個好大支。呢個有幾多啊？有200g 啊，呢個200g，好大支，估唔到啊！咁同埋佢呢啲都送嗰啲小禮物俾我啦，呢啲佢應該係磁石貼，同埋可以擺喺即係嗰個鎖匙扣，但佢遮咗個圖案啊！呢個呢啲咯，仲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嘅，佢應該係即係依家先至會有嘅，就係呢個嘅布袋。咁我都因為呢個布袋咧，咁我就咁袋住呢個嘅聖誕倒數月曆咧，就唔使再另外買個袋啦，係啱啱好袋得到嘅呢個。咁呢個袋都好大個，呢個粉紅色嘅毛巾質地嘅布袋，呢個係啦。咁仲有呢啲即係少少嘅 sample 仔啦，呢個。咁我都俾大家睇下，即係佢依家有啲咩相，咁我就鋪翻啲相喺度嘅。咁佢有啲即係藍色樽啊，咁有啲啦。咁佢依家新出嘅咧，應該係未出嘅，好似係16號先正式有嘅。咁就有呢啲香水咧，咁我就會放翻個圖俾大家㗎。呢個都係香水為主，同埋佢都係有頭先嗰個輪盤嘅元素啲盒咁樣啦。其實佢係有呢啲咁嘅小盒嘅，但係就可能到時睇下自己啱唔啱先啦。咁佢暫時就係得呢4支嘅香水嘅啫。咁可能遲啲再有先再同大家講下啦，睇下大家想唔想知先啦。可能大家都唔想知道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嘅，都可以留言下俾我啦。好啦，咁暫時就係去到呢度啦。咁記住有啲咩問題疑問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㗎，咁我都盡量睇下會再拍翻啲片咁樣啦，睇下大家中唔中意睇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就今次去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